大家好，歡迎嚟到 Sakelo。咁更室咧，作為日本本土嘅最東端啦，以我真係好想拜國嚟集郵嚟講咧，一直都喺我旅行清單入邊嘅。咁因為呢隻國咧喺最東端啦，咁我之前咧其實2018年咧，我係曾經去過最東北端嘅知床半島嘅。咁知床咧半島就真係一個比較偏遠嘅地方啊，好寧靜嘅，咩都冇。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咁知床半島都係咁，我諗呢個最東端嘅更室都應該係咁啦。我以為會好荒蕪啦，哇！但係唔係喎，當我架車入到嚟更室，佢個牌話俾我知進入更室市嘅時候咧，哇！首先完全係有啲超乎我想像。佢條路咧係非常之闊嘅，咁兩邊行車每邊都起碼有兩條線啦，咁仲有一條停車線嘅，咁一般北海道嘅地方咧都係即係單線行車嘅啫，單線雙程行車嘅啫。咁嚟到更室即係條路好闊啦，咁同埋咧一入嚟咧最養眼咧就係左邊咧就有 Toyota 同埋有 Nissan 日產賣車啦，咁再行過少少咧就有 Toyota Rent-A-Car 賣車，咁亦都有唔同嘅店鋪啊、Eon 啊嗰啲咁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完完全全咧係一個自己自成一國嘅城市嚟嘅。咁既然嚟到一個咁特別嘅城市咧，咁我又揀咗一啲咧即係另類嘅體驗啦。咁首先我就唔住酒店，我就揀住民宿。咁我就選擇咗一間咧叫做民宿 Dokiwa 嘅民宿啦。咁咧其實我係上網 search 嘅，個網站咧係非常之簡陋嘅。網站咧係冇得 online book 啦，咁咧亦都唔可以喺樂天旅遊日本嘅網站預訂嘅，係一定要打電話嚟。咁所以咧我就特登就揾咗我喺札幌住嘅朋友咧，就幫我打電話嚟去 book 啦。咁呢啲民宿都幾得意嘅。我嚟到嘅時候咧，佢就竟然搞錯咗我嘅入住嘅日期嘅。咁冇所謂啦，佢有房俾我咪得咁咪 OK 咯。咁可能咧因為佢有啲唔好意思，定一早安排咗啦。咁所以咧佢就安排咗我哋住呢個民宿嘅新翼嘅。哇！呢個新翼我自己被安排房間咧，真係非常之驚喜。你可能咧見到佢出邊個民宿就有少少平凡舊舊地啦，但係咧呢個新建嘅客房咧，其實佢入邊係好新淨嘅喎。咁入邊嘅榻榻米咧，佢有齊啦，有晒雪櫃啊、熱水爐啊、電視機啊、掛衣啊、空間啊咁樣。咁我又覺得成個地方咧，因為我咧就3個人嚟嘅，咁另外嗰2個朋友就一間房啦，咁我自己就一間房。咁我又覺得即係自己一間房，夜晚買啲 sake 翻去飲咧，睇住電視真係最佳享受啊！咁佢其實我自己本身咧榻榻米係瞓得特別好啊，所以我啲2晚咧都非常好瞓嘅。咁另外咧民宿同酒店其中一個最大不同咧，就係其實房入邊咧係冇洗手間同埋冇浴室嘅。咁所以其實去 toilet 咧係需要行出去啦。咁如果沖涼咧，其實需要落樓下個浴室去到做嘅。咁用一啲公共嘅設施。咁依樣嘢咧係唯一唔係特別太方便。咁但係咧又唔使好擔心。其實又係要信任日本人咧，佢哋打理嘅嘢咧係非常之企理嘅，即係啲 toilet 咧係非常之乾淨。咁同埋我住嘅時候咧，基本上即係人都唔多啦，我個 toilet 都唔使點排隊。咁可能係即係沖涼嗰個浴室你要等一等咁樣咯。咁又係啦。咁嚟到呢個民宿咧，我一早咧就已經叫我朋友幫我book 定花少蟹啦。咁咧民宿咧都有1泊2食嘅服務嘅。咁咧你可以淨係素泊，即係咩都唔食。你可以揀淨係食早餐或者淨係食夜晚。咁我就揀咗1泊2食嘅。咁佢就話咧，如果你加多1800 yen 咧，就可以每人有1隻蟹啦。咁我就望住嗰隻蟹，我哋3個人落到樓下，佢已經食嘅時候已經準備定我3隻蟹。哇！我哋3個人望住嗰3隻蟹又 O 咗嘴啦，因為係好大隻。我諗我哋咧3個人咧2隻都未必食得晒。咁但係佢係俾足3隻我哋。
咁所以咧就真係哇，我哋係非常之龐大啦。我目測咧，其實佢嘅淨係隻蟹啊，淨係嗰隻蟹咧就已經等於我兩隻手掌咁大啦。咁啊，我一個女士啦，隻手就都唔係認真好細，但係有我兩隻手掌咁大。重咧都坐底一定有1公斤以上啊，肯定啊，最細嗰隻都肯定有1公斤嘅。咁啊之前嗰集都有提過啦，花少蟹咧個殼係非常之硬嘅，所以咧其實我即係用刀啊，用其他鉸剪去剪佢咧，都即係非常之花我嘅氣力啊。咁但係咧佢啲蟹肉咧亦都非常之飽滿啊，肉質鮮甜，口感紮實，即係一場好難忘嘅經歷。咁所以咧，即係呢個簡簡單單嘅民宿咧，我都覺得係幾舒服啊，幾特別嘅體驗嘅。咁啊，加上其實咧，更室本身佢哋嘅其他酒店嘅選擇咧，都係一啲旅館為主嘅。咁啊，你唔會見到有即係 Hilton 啊，或者有Marriott 呢類咁嘅酒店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咁既然旅館同民宿都唔係好大分別，咁我不如住民宿試下啦咁樣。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澡堂啦。咁我一路咧之前咧喺早2年搭飛機睇一套日本嘅戲咧，就講澡堂。咁我就加上我之前有個朋友咧，就係咁話嗰陣時我哋去東京，佢係咁話上野附近都有澡堂。咁但係因為咧我哋飲酒食飯去太晏，我哋就最後冇去到澡堂啦。咁所以一路咧我都好想試下澡堂呢樣嘢嘅。咁樣更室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澡堂嘅喎。咁我就特登咧就揸車去其中一間澡堂去嘗試下啦。咁我就冇特別帶任何嘅嘢喺身嘅，真係食完飯就咁衝咗去個澡堂度啦。咁所以咧我就入去咧就先買咗一條毛巾啊，因為最基本都有毛巾。咁我就以為咧澡堂咪即係等於溫泉酒店啦。咁啊就入咗落去啦。咁個毛巾佢都入邊有 locker 嘅，locker 咧原來係要俾100 yen。咁我又冇帶，咁啊好在咧，我都有散紙100 yen俾咗個 locker 啦。咁入到去咧，發現原來係冇洗頭水同埋冇沖涼液嘅喎。咁咧我又見到其他嘅人咧，佢哋都係早有準備咧，攞住個籃咧就有晒洗頭水同護髮素啦。咁我就哇！但係嗰陣時我都已經換晒衫，就諗住衝落去嗰個澡堂入邊啦。咁啊唯有就問人哋啲洗頭水護髮素點啦。哇！有個嬸嬸真係好好啊，佢係着翻衫咧，幫我喺出邊買散裝。咁咧就幫我買入嚟去做。哇！我真係有啲感動啊，因為咧其實我都覺得着翻衫出去好麻煩。但係竟然佢都幫我着翻衫，幫我出去買，我就好感動。咁咧嗱，澡堂咧入邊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浴池嘅，包括咧大約攝氏39度嘅普通風呂啦，咁亦都有水風呂啦，即係冷水池啦。咁啊，仲有3格嘅按摩風呂啦，同埋露天風呂嘅。咁咧即係話咧，其實一個溫泉酒店入邊嘅基本風呂咧，佢都已經有晒㗎啦。咁而我自己咧嘅程序點樣泡湯咧？就係我就先用即係普通嘅風呂就浸熱咗個人啦，跟住咧就出去個露天風呂就涼下啦，再翻去個按摩風呂就按下摩啦，然後咧我又會再用一個水風呂凍一凍啦，咁之後就翻去露天呢個普通風呂去浸嘅，咁啊即係冰火兩浸。咁咧其實冰火兩浸咧係我一個溫泉精嘅朋友教我嘅。咁咧你嗱唔怕熱，亦都唔使怕嗰下凍。嗰下凍咧，亦一浸落去，再上翻嚟咧，真係成個人咧身心舒暢。你完全咧，如果你浸完凍水再落翻去熱風裏咧，你完全 feel 到自己毛孔係借出嚟嘅。咁啊，講翻嗰個澡堂啦，其實咧佢裝修就好樸實嘅。如果你相對溫泉酒店，但係咧佢嘅水質同埋浸浴嘅經驗咧嘅體驗咧係絕對唔會差過任何嘅溫泉酒店啦。咁啊講翻個收費先，其實咧個大人咧就係只係需要咧收費490 yen 嘅啫。咁啊490 yen 而家大約就25蚊港紙啦。咁頭先有提到啦，因為我就咩都冇帶嚟噶嘛，咁我就去到買毛巾啦。咁我就買咗條毛巾咧，應該係600 yen 嘅。咁但係因為我又急住入去咧，我買咗毛巾之後咧就唔記得買飛。咁咧我就沖完出嚟之後就買翻張飛，就交翻俾門口嗰個reception 啦嚇，跟住佢就俾翻490 yen 我。佢話唔使啦，頭先你條毛巾已經包咗飛㗎啦嚇，600 yen
包咗我490 yen 入場費，仲包條毛巾，即係完全係我覺得真係超值啊！咁啊，呢個澡堂文化我係覺得好值得體驗嘅。咁啊好啦，咁啊第三樣嘢咧就係去洗衣店啦。因為今次我哋嘅行程咧就長達9日，咁啊真係好難，同埋都係夏天嚟嘅。即係雖然北海道嘅夏天唔係好熱啦，咁但係即係日頭咧，如果有啲地方都有20幾度，你都會出少少汗噶嘛。咁啊又好難帶晒咁多衫嚟嘅，咁所以中途咧就係需要洗衫嘅。咁咧洗衣店咧我咧就好想試下啦，就最主要因為係睇咗個 First Love 啦，阿滿島光咧，即係喺洗衣店嘅體驗咧，我又想試下。咁我就揀咗一間咧就叫洗王嘅自助洗衣店嘅。咁咧我就佢咧個錢咧就係佢係有5kg 咧都係大約1000 yen 啦。咁咧但係我咧就揀咗16kg 就1400 yen，佢要洗78分鐘。嗱其實咧我啲衫啊梗係冇16kg 咁多啦，即係16kg 你基本上棉胎都洗得啦。咁但係因為我就驚佢唔乾啦，因為仲包埋乾衣噶嘛。咁啊我又有條牛仔褲喺入邊喎，咁所以我就不如俾1400 yen就等佢成個流程78分鐘啦。好啦，咁呢78分鐘去咗邊咧？咁我哋咧就揸車去咗呢個食根室花媽爐迴轉壽司啦。嗱依間咧根室花媽爐嘅迴轉壽司咧，佢係一個連鎖店嚟嘅，佢唔係認真一啲小店嚟嘅。咁但係咧佢喺即係北海道道東都有啲名氣啦。咁但係咧雖然佢話係連鎖店啦，但係咧佢用都係根室嘅食材，所以咧嗰個壽司咧係新鮮美味，亦都有好多種類。而呢啲種類咧，其實我都好難喺東京同大阪會見到嘅。咁啊，真係唔好睇小你，以為佢係連鎖店啊！雖然係平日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等咗20分鐘先有位嘅。咁啊但係咧，呢個味道咧係絕對值得等待，價錢都非常之親民。咁所以咧，你見到咧點解排晒長龍咧？其實都係因為一般居民佢哋都會嚟食飯嘅。咁今次呢個即係根室嘅行程咧，既然我覺得嚟到一個咁嘅地方，我就想有啲唔同嘅體驗啊，所以你見到我有住民宿啦，跟住有去澡堂啦，又試下洗衫啦。咁我想要嘅體驗咧就係好似不如呢幾日我哋感受下即係人哋居民係點樣生活啊，比較在地一啲嘅。咁雖然我哋都有去到即係唔同嘅景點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有一時景點以外，我哋可以去返其他嘅在地居民嘅生活咧，我係認為呢一個旅遊體驗咧，唔好話係根室，其實喺日本嘅其他地方咧，都係我最 enjoy 嘅旅遊部分嘅。咁啊，多謝大家收聽，下次再分享其他日本旅行同埋清酒嘅經驗，拜拜。